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咧同大家講一個 bug 㗎，如果知嘅你哋就隨便睇一睇都得，如果唔知嘅就認真睇完呢條片。OK， 有一個頭，俾人哋玩咗，冇事，有一個球就得。OK， 我哋先咧，即係咧，你哋咧就算係唔課金嘅嗰啲，你哋都可以。即係咧點樣咧飛天，你哋都可以飛天咁樣嘅。OK， 你哋首先咧而家新賽季啊嘛，你哋先攞一個呢個球。如果兩個頭都俾人玩晒，你就換一個島。哎呀，先推住呢個球去呢度先，唔知嘅人就睇一下啦。因為我係有玩大陸版嘅，所以都有睇嗰啲大陸版嗰啲博主，所以我就同佢哋學咗一下。即係咧，把個球咧咁樣推到呢邊之後咧，把個球咧要推到中間啦。你哋咧就好似推到呢條啊，呢度啦，之後推到呢度之後咧，你哋咧就按呢個加號，即係坐上去，之後喺度就可以飛偏。之後你哋一直按呢個跳，之後就可以飛偏。一直跳，之後想去邊度都去邊。除咗嗰個島嶼唔係島嶼刷新咗。OK， 而家我哋嚟試啦，我哋另一邊。OK， 你睇就係推到中間就得噶啦，推到中間呢個就即刻踩上去咁樣，推到中間即刻上。OK， 其實都唔使咁中間嘅。你睇你想停，你想上就得，好似嗰個馬車一樣。你哋睇，想去邊就去邊，勁好係咪？OK， 我哋咧，你哋想去蛋仔最高嘅地方 ，OK 冇問題，直接上去。想去蛋仔嘅頭 ，OK 冇問題，直接上去好冇？最穩啦 ，OK， 最穩啦。跳啾啾。OK， 直接上咗去好冇？直接上咗去啊，都係。我要翻我個頭先。OK， 但係我唔知其他呢啲斜嘅嗰啲路會唔會成功，就好似呢個，好似唔得，但都係試一下。唔係啊吧，真係得哦。只要係鼠鼠一隻蛇就是一個樂隊，係咪只要斜嘅就得？等陣，冇。哎呀，真係得喎！翻嚟先。OK， 但係我唔知喺地下得唔得？我哋不如試下喺地。我覺得一定係得嘅。係咯，唔得嘅，一定要斜嘅，應該係一定要斜嘅，應該係咯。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試一下呢度，我哋擺一下呢度，呢度應該冇乜區別啫。好啦。之後如果你個朋友有車嘅話，你冇車嘅話咧，你可以用呢個代替 ，OK？ 你直接代替就好啦。只要係斜，等陣，只要係斜嘅都可以成功，呢度都可以成功噶。咁今日就拍到呢度啦，拜拜。